係，大家好，唔好意思啊，頭先有啲嘢整咗個眼，遲咗少少，都係入唔到。係哦，咪冇問題。組長？係咪組長齊人啊？一二三四五六，6個而家應該係 Florence、Fanny、Alan、係仲有麗娟、係仲有 Desmond 係咪啊？穩真，仲有穩真啊！哦，再穩真噶。係啊，喺係啊，度。以往係穩真嚟噶。哦，好，穩真你好 Hello，，Hello。我鏡頭咁壞咗，所以睇唔到我啊。唔緊要，唔緊要，係啊，阿 我 Kelvin 哋入唔到喎，係咩？阿 host 要 admit 佢嘅喎，要等人激烈㗎。佢等緊 admit。等等等等。嗯嗯，好啦好，得唔得？應啊該得啦。入到啦，入到啦。，OK。好啦，咁應該就一二三四五六七組都有人啦，嗬。誒，第一組係咪有代表？第一組係有啊有啊。好好，第二組咦，我係咪要錄？我已經錄製中噶啦，已經。OK，第一組係阿 Luke 係咪啊？係啊係啊。係。第二組咧就智恩同勁華。係第二組以智恩。智恩唔好。得㗎。係第三組應該係寶珍係咪？寶珍喺度啦。第四組係 Desmond 係咪？喺度。係。咁第五組咧就係我喺度，係 Fanny 係第係五組係 Fanny。係第六組就係 Alan 係咪？係啊，Alan 同穩真。第七組就係 Kelvin 係咪？同埋阿麗娟。係喺度好，喺度。咁即係我哋七組都已經有人咯噃。你睇下 Angela 係啦，Angela 應該係第一組嘅係咪？好，咁歡迎大家啦吓，咁我哋今晚會預備下我哋星期五大家聽到嗬，冇問題嗬。聽到聽到好清楚，聽到。好清楚。聽到係。係，唔該晒，唔該晒。係啦，咁就我哋會預備一下星期五我哋一個嘅新嘅系列啦，係咪？第二季與人相遇嘅耶穌。咁第一個經文，大家都收到嗰、個組長版嗰個檔案咯，收到。嗬。係啦。係啦，收到。咁就我哋睇嘅咧就唔係我哋不如有個祈禱先啦。我哋開始，我哋今晚我哋一齊去研習經文，好冇？好，我哋有祈禱啊！上主，我哋感謝你喺呢個晚上，我哋都係去預備嚟緊星期五晚小羊組，我哋組長要同組員去分享學習即係聖經嘅話語。我哋求主嘅聖靈
喺我哋當中開啟我哋嘅心，叫我哋有聰明智慧，識得點樣預備去帶領呢次嘅查經，叫佢哋更加明白聖經嘅真理從中可以真係真真正正與耶穌相遇我哋求主帶領以下配查嘅時間，我哋咁樣禱告，奉基督嘅名，阿門。阿明，好嗱，咁今晚我哋睇嘅經文咧，就如果有睇過就第5章嘅1至11嗬，係啦，咁就係耶穌去呼召彼得咁樣嘅吓，咁我唔知大家一路去帶查經嘅時候，你會係點樣去帶㗎？會唔會都係同佢哋讀一次個經文先啊？定係點樣樣㗎？輪流讀一次先咯。係啦，會輪流讀一次先嘅。係咁我諗呢段經文大家都有睇過噶啦，係咪？有冇組長係第一次睇呢段經文噶？有冇組長係第一次睇呢段經文？唔係冇曾經係接觸過呢個故事嘅，即係耶穌叫彼得去打魚O 唔 OK？嗱 OK，咁 OK 係嘛？咁其實嗰度就我哋嗰個，我俾你個檔案嘅第一同埋第二頁咧，就係其實就係嗰個組員嗰個版本嚟嘅。咁後邊第3頁開始有個叫組長嘅部分啦，就係我俾組長一啲嘅預備啦。咁嗱，咁如果大家都會係同啲組員去睇下呢段經文嘅時候，咁就譬如讀啦，讀咗先咁跟住去觀察經文嗰部分啦，即係我哋第2頁嗰個部分咁我就會即係建議大家都係一啲破冰啦，或者係好似我頭先我問下你係咪第一次睇呢段經文啊？或者你睇呢段經文讀完之後，你第一個有冇一個好最深印象係咩啊？咁嗰啲嘢啦咁跟住帶佢哋去做一個經文嘅觀察啦呢個係一個建議性嘅，可能你有自己一啲嘅特色擺落你去帶組裏邊咧咁如果跟呢一個科去嘅時候，你就可能我哋會帶佢去問下佢哋喺經文裏邊呢件事幾時發生㗎？喺邊度發生㗎？有咩人喺度又發生咗咩事啊？即係嗰個六合法嗰個嘅好似一個嘅等等Hello Cat 入晒咯喎，係啊入晒啦你應該而家嗰個等候室咦係開始住先我錄影咗㗎啦，錄影咗㗎啦好好，你試下再我應該14個而家係你再試下入唔入到嚟？阿 Cat 喺出邊因為佢唔知點解入唔到嚟係咁唔緊要，佢叫我哋開始住先繼續去啦。我哋睇即係問下佢哋，咁佢哋就可以你可以問下佢哋啦。譬如都係問下逐個問下，或者係等佢哋去觀察下個經文啦咁喺5章1至3節嗰度咧，咁可以即係特別 mention 話耶穌做咗啲乜嘢彼得又當時喺度做咩呢兩個係今次阿 Cat 喺度啦，阿 Cat 應該得啦。阿 Cat O 唔 OK？阿 Cat 佢標咗，佢瞄咗，等先。阿 Cat，唔好意思，你哋就開始啦，繼續啦，係啦。係好，阿 Cat 你好。嗱，咁我哋可以帶佢哋去睇下經文，即係 3D 咁睇下經文啦睇下耶穌做咗啲咩啦。咁耶穌做嘅就係當時佢好多人去擁擠佢啦，係咪咁就要聽佢嘅講道啦咁佢就去到個岸邊啦，就見到兩隻船喺個湖邊嗰度啦，即係嗰個加利利湖啦，我哋叫做咁啲打魚嘅人就離開咗，剩翻兩隻船喺度佢啲人就去咗洗網咁有一隻船係西門彼得嘅，咁耶穌就上去就請佢將船撐開，即係話當時彼得喺一隻船上邊啦稍微離岸少少就坐低喺船上去教導眾人咁呢個就係當時彼得同耶穌做嘅係啦。咁跟住講完道之後，耶穌就對彼得落咗咩指示咧如果5章4節嗰度就係話佢講完道啦，就對西門講啦
將船開到水深嘅地方，係咪去打魚啊？咁西門彼得嘅回應係咩啊？佢話老師，我哋整夜勞累啊嚇。嗱，咁呢度你睇到佢特別留意翻佢對於耶穌嗰個嘅稱謂係老師嚇，即係如果舊嘅和合本係叫拉比即係一個嘅佢尊稱嚟嘅。佢見到或者係佢同耶穌其實佢係有唔係第一次相遇噶啦嚇，佢認識咗噶啦嚇。不過呢度耶穌再次去同佢相遇啊，喺個生命裏邊一陣我會同大家去睇睇後邊嗰度嚇。佢話老師，我哋整夜勞累打唔到魚喎，但係因為係你講嚇，依從你嘅話，我哋就去下網啦咁咁。整個故事就係佢哋落網啦，就可以攞咗好多嘅魚摸到咩程度啊？係個網都差唔多裂開啦咁佢就去入手啦，去叫另外一隻船嘅同伴嚟幫手去拉起呢一網嘅魚嘅收穫啦咁啊裝滿咗兩隻船，係差唔多要沉落去嘅咁西門彼得睇見咧，就俯伏喺耶穌嘅面前啦咁就話主啊，離開我，我是個罪人咁佢經歷咗呢個神蹟啦，佢就忽然間個反應就覺得佢係罪人啦咁佢同佢一齊跟隨人都對呢一網嘅魚好驚訝大家都好 surprise 嘅。咁點解我話俾你聽？大家點解佢會 surprise 啊咁佢嘅伙伴啦，即係呢個係講緊西門彼得嘅伙伴西比泰嘅兒子雅各、約翰咧，即係佢哋三兄弟咧，都係覺得咁樣好驚訝即係一啲專業嘅漁夫都覺得好驚訝咁耶穌對西門說啦，唔使驚從今以後你要得人啦。咁佢就將兩隻船靠喺岸裏邊，就撇下所有跟從咗耶穌咁個故事就好簡單嘅即係個情節都唔複雜嘅咁你可以慢慢一步一步去引領或者係帶領你嘅組員去認識下喺呢個耶穌同彼得相遇嘅故事裏邊，到底有咩我哋係需要去睇嘅咁如果根據頭先咁，就係耶穌對彼得落咗指令啦，彼得回答係咁樣啦咁彼得係有照耶穌嘅吩咐去咁做啦，結果就係網咗好多魚啦跟住彼得對耶穌講咗乜嘢啦就係嗰個我是個罪人，請離開我啦。咁其他人嘅反應就係點啦？就係驚訝啦咁耶穌向彼得發出咩呼召？就係一個得人如得魚嘅呼召咁彼得嘅回應又係點咧？就係佢撇下佢嘅船佢個謀生工具咁就即係跟從咗耶穌啦咁喺第二個部分，有個思考問題，可你帶領下個組員去思考咩問題咧？第一就係點解耶穌要去彼得佢工作嘅地方同佢相遇咧？呢個就俾個空間組員去發揮下先嘅咁你好明顯呢個係耶穌做一個主動彼得係喺佢工作嘅地方打魚嗰個嘅加利利湖啦嗰度去做嘢，但係耶穌親自去先借咗佢嘅船嚟講道，跟住向彼得發出一個嘅指令佢要佢去打魚喺一個唔係好適當嘅時候去打魚咁而打到嘅魚係一個神蹟地，唔應該喺嗰個時間可以打到咁多魚咁所以即係你可以問下佢哋啦即係點解即係耶穌要去彼得嘅工作同佢相遇咧？咁如果係你哋，你會點答咧？當係而家即係你係組員啦，你覺得啲組員會點樣回答你咧？點解耶穌要去到佢工作嗰度嚟揾佢咧？有乜目的咧？耶穌想收門徒咯。係耶穌想係，揾，如果你唔去揾佢咧，佢未必肯嚟啊。冇錯啦，係啦。咁你可以觀察啲組員點樣答啦咁有啲可能有啲好我哋都諗唔到嘅答法嘅咁你又俾佢哋即係自由啲咁樣答先啦咁你又話咁你呢個諗法都幾特別喎，咁啊即係聽咗先跟住先至去慢慢去解答佢嘅問題咁第二就係話耶穌要佢喺水深之處下網，挑戰咗佢乜嘢價值觀咧點解佢嘅回應會話自己係個罪人啦？嗱，呢度都係後邊我會再講嘅。咁但係呢個問題都可以係一個引發佢哋去討論，或者係彼此去即係
即係睇下經文嗰個嘅一個嘅問題啦。你都可以揾你自己嘅問題嘅你可以跟我呢啲思考問題都得，但係你可以自己再加你自己一啲嘅問題落去你覺得有趣嘅，或者係你覺得點解佢即係喺個時候揾佢咧，或者係點解唔係喺再早啲夜晚或者點樣樣你可以問下佢嘅你都可以自己思考下咁彼得要克服邊啲心理嘅關卡，先至可以回應呢個呼召咧咁其實彼得係有回應呢個呼召噶嘛，喺經文嗰個嘅記載裏面，佢係撇下咗佢嘅本業啦佢個打漁夫呢一個嘅身份，佢真正係跟從咗耶穌嘅咁呢度一陣間我會再喺後邊組長部分嗰度去同大家去睇多少少，咁你有個答案，咁你就可以去同你嘅組員去分享啦。咁如果你去到第三個部分有啲個人分享，你可以試下用呢啲問題去問佢哋咯好啦，你經文係咁啦彼得同耶穌嘅故事係咁啦，咁關佢哋咩事咧？咁樣咁你可以請組員去分享一下佢哋同耶穌相遇嘅經驗。係啦，即係佢哋係點樣知道耶穌，或者係佢主動去揾耶穌啊，定係佢身邊嘅人或者事係令佢可以接觸到耶穌咧？咁你又可以請佢哋去分享下咯。咁另外同組員分享下你自己啦。好啦，你係作為組長，咁你亦都可以主動去分享下耶穌係點樣進入到你嘅生命裏邊去揾到你嘅咧？咁你又可以嘗試用呢個角度去帶領啲組員，因為你自己嘅經驗係好個人嘅，好 unique 嘅。咁但係呢個亦都好真實，耶穌去到你嗰個場景嗰度去揾你嘅。你個場景未必係一個打魚嘅地方，你嘅場景可能係你家庭，你嘅場景可能係你嘅工作嘅地方，你嘅場景可能係你嘅學校或者你係讀書嗰陣信主嘅或者你係後尾做嘢嘅時候先信主嘅，或者甚至有啲係退咗休之後先信主嘅。我唔知，但係呢一個都係可以成為一個好活生生嘅例子，去幫助個組員睇到原來耶穌去到唔同嘅人嘅生命裏邊去同佢哋相遇咁呢個係好，我覺得係好寶貴嘅。咁所以你亦都可以喺呢一度去同組員去分享下你點樣係同耶穌相遇啦，同埋你同耶穌相遇之後，你嘅生命有咩改變呢個都係今次嗰個重點，係嘛？你如果話我咪同耶穌相遇咯，但係我同即係以往即係之前嘅我係冇改變嘅，咁其實呢個相遇就唔係一個好嘅相遇啦因為喺經文裏邊，耶穌同彼得相遇之後，佢整個生命係扭轉過嚟嘅。咁整個生命由一個原本佢係一個打魚嘅人，去跟從耶穌，跟住係經歷咗耶穌嗰個受死復活，佢係成個人係嘅生命個目標嗰個價值都係轉變咗咁你又可以咁樣去分享下你同耶穌相遇之後，你嘅生命有咩改變呢？有乜嘢以往你係咁樣睇嘅同耶穌相遇咗之後，你係唔同睇法咧咁亦都我想請問咧。會唔會有啲組員話佢未曾同耶穌相遇過嘅？因為佢好多人理解相遇咧，可能真係見到，即係唔係話祈禱咁有啲回應，可能真係以為係即係見到先至叫相遇咯。好啦，呢個係非常好嘅問題，Fanny。咁你又問下組員啦，組員，其實你而家坐喺度，其實你已經與耶穌相遇噶啦。你呢一刻喺小羊組呢度，或者可能佢係有參加啟發啦，或者佢淨係參加小羊組都好啦。咁小羊組去到而家3月份啦，佢其實已經係經歷緊同耶穌相遇呢一個嘅過程噶咯。當然我哋話耶穌相遇就唔係好似話嗰啲神靈顯靈咁樣樣，耶穌成個喺你面前係嘛，即係動喺度咁樣樣。但係喺呢一個參加小羊組呢一個嘅機遇裏邊，其實係耶穌同佢相遇嘅，佢不斷係更認識耶穌，係咪？我哋話即係我哋透過小羊組係令到小羊組嘅人更加認識耶穌係邊個啊嘛？咁佢而家咪同耶穌相遇緊咯。
咁我諗呢度你可以咁樣去用呢一個嘅例子去同佢哋去分享翻啦。咁你亦都可以去分享一啲你認識一啲人你話我咁講完我嘅故事啦，咁有冇一啲人你係認識嘅原來佢同耶穌相遇之後，佢生命係發生好大嘅轉變嘅，就好似彼得一樣，係嘛？即係佢同佢生命相遇，佢職業改變咗啦，佢信仰改變咗啦以往佢唔知邊個係上主啊嘛，咁佢見到呢個神蹟之後，佢就話主啊，請離開我。咁其實呢個已經係生命改變咗啦。咁呢個你可以去揾一啲嘅例子嘅。咁其實喺我喺後邊即係組長部分嗰度都俾咗一啲嘅例子啦即係其中一個例子咁你可以上翻個 YouTube 嗰度睇咁作為一個參考啦咁好啦，咁跟住嗱，彼得嘅回應就係佢雖然話主啊離開我咁但係上帝話即係耶穌對佢講話，你嚟跟從我噶嘛，係咪佢要使佢得人如得魚噶嘛即係佢以往就係得嘅就係嗰啲嘅魚獲，係一啲個人嘅利益或者係嗰個嘅經濟嘅效益。咁但係佢跟住嘅生命改變，佢要得嘅係人嘅生命咁佢改變咗嘅咁所以但係佢要做一個決定，佢就係要決定跟從耶穌佢就擺低佢嘅船，擺低佢嘅職業，係咪咁佢係做咗噶嘛咁所以你可以挑戰下，或者係同啲組員分享下要跟隨耶穌對佢嚟講係唔係一個困難嘅決定咧個困難喺邊度咧啲人話跟從耶穌冇困難嘅，我決咗志啦咁你咪話感謝主，咁我哋就跟從耶穌去經歷即係生命中嘅神蹟咯。咁有啲人可能佢會分享其實要跟從耶穌我仲有呢一啲嘅考慮我仲有呢啲嘅 concern 我仲有呢啲嘅猶豫或者其他嘢，咁你可以俾佢講下咯同埋有啲人覺得困難嘅，咁你可以問下困難喺邊度咧咁樣樣咁今次都係會完咗分組之後翻嚟有分享㗎係咪？如果根據我嘅，即係我會做個 round up 嘅咁所以你可以同佢哋有一個即係比較開放啲嘅討論咯困難唔困難嗰度至於困難唔困難咧，咁我就建議你睇翻組長本第五，即係組長版嘅第5頁嗰度有另外一個嘅YouTube 嘅頻道嘅咁用少少時間睇下咁幾好嘅，因為係阿陳淑娟牧師同埋我哋嘅吳思源義務教士係一個嘅網上平台咁佢就分享翻信耶穌係易啦係難啦困難喺邊度啦咁你又可以參考下嗰一條嘅 YouTube 片咁可能我都會播少少嘅即係喺嗰個 round up 嗰度咁大家可以睇咗先，好唔好啊？係啦，咁我哋就去一去我哋組長部分嗰度啦我同大家去講多少少關於個經文嗰度嗱，咁組長部分即係我 send 出嚟嘅組長版本嘅第3頁啦嗱，咁第1同第2頁頭先講咗啦，就係會當日派俾組員嘅嗰一份嚟嘅就2版紙嘅咁開始，但係佢哋唔會有我哋而家組長部分第3頁呢一啲嘅內容啦嗱，咁佢經文事件即係經文背景啦，講一講，稍稍講一講啦事件發生嘅地點就係革尼撒勒湖啦，我哋或者叫加利利湖啦咁其實呢啲背景嗰啲唔需要講太多俾嗰啲組員聽嘅因為我哋唔係一個研經我哋今次係查經如果係問到你咪講咯喺邊度嘅，原來喺你又可以試下嘗試教佢哋揭開個聖經後邊嘅地圖啦咁有一個係新約嗰度原來個湖就喺中間嘅喎即係喺條約旦河嗰度中間有一個湖都幾大嘅喎咁樣咁場景就係眾人擠擁耶穌要聽講道啦，因為耶穌係一個即係明日之星啱啱出道佢嘅講道好有力量咁所以好多人就都未聽過，就好似當日施洗約翰咁喺曠野講道，好多人去呢個亦都一樣啦。耶穌紅咗嘅咁就眾人要聽佢講道，好渴望，咁就有2艘船啦咁耶穌就去到嗰度啦咁耶穌就借西門嘅船作為一個講台啦嗱，咁西門彼得已經係認識耶穌咯咁但係佢翻去根據一啲嘅聖經學者啦，就
因為佢四福音係有唔同嘅記載嘅。嗱，如果你睇翻咧，路加福音4章38至39，約翰福音1章35到42咧，咁你就會睇到其實即係西門彼得唔係第一次同耶穌相遇喎，咁呢一個如果係睇翻後邊經文係啦，如果經文彼得與耶穌起初相遇，我都印埋出嚟㗎啦，喺第4頁嗰度嚇。嗱，即係喺約翰福音1章40到42節係咁講，佢話聽了約翰嘅話，呢個係施洗約翰啦，而跟從耶穌嗰兩個人唔知邊個嚟㗎嚇，其中一個係西門彼得嘅弟弟安德烈。哦，原來其中一個係西門西門嘅細佬安德烈咁佢先找住自己嘅哥哥西門，對佢講：我哋遇到彌賽亞啦，就係基督啦。於是安德烈就領西門去見耶穌佢細佬帶咗西門彼得係見過耶穌嘅。耶穌睇住佢就同彼得講：你係約翰嘅兒子西門，你要稱為基法。基法翻出嚟就係彼得。耶穌幫我俾咗個名字佢嘅或者其實俾你係磐石咁啦咁呢度係約翰福音記載，原來西門彼得已經第一次見到耶穌，就係佢細佬帶佢去見耶穌啦。跟住喺路加福音嘅4章38到39，亦都咁講啦。耶穌出咗個會堂啦，入咗西門屋企，去過佢屋企喎。原來西門嘅外母喺度發高燒有啲人為佢求耶穌，耶穌企喺佢旁邊斥責嗰個高燒，燒就退啦，佢就立起起來服侍他們啦。嗱，即係話耶穌起碼最少有2次係同彼得相遇嘅。第一次就係安德烈帶彼得去見耶穌，耶穌有同佢對話嘅仲叫佢做彼得添佢叫 Simon Simon 佢原本個猶太個名，但係佢叫佢做彼得即係個意思係磐石啦即係咁，亦都係耶穌去過西門彼得嘅屋企，醫好咗佢個外母嘅咁，所以即係根據即係我哋一啲嘅聖經學者就話，西門其實咧同耶穌相遇咗，但係佢冇認真咁跟從耶穌，佢翻咗去打魚咁，但係耶穌就冇放過佢啦即係耶穌就去佢工作嘅地方做咗呢一個嘅神蹟咁如果呢度馬太福音嗰度就長少少啦耶穌沿住加利利嘅海邊走啦，睇見西門同西門嘅弟弟安德烈喺海上撒網啦。呢度就係有個唔同嘅技術啦，就係如果係約翰福音咧，就係話係西門安德烈同西門係走去見耶穌嘅。呢度就唔係嘅，耶穌沿住加利利海邊走，就看見他們就喺度撞到佢嘅，喺海上撒網佢係打魚嘅跟住耶穌對佢講：來跟從我，要記念得人如得魚一樣。他們就立刻捨了網跟從他呢個係另外一個即係福音書嘅記載啦跟住耶穌又往前走啦，又見西比泰嘅兒子雅各同佢嘅弟弟約翰喺船上補網啦即係都係做一啲前期嘅工作啦。耶穌呼召佢哋，佢哋就把父親西比泰同僱工留喺船上跟從咗耶穌咁呢度嘅記載就係佢有跟從到耶穌嘅即係跟住29至31節就係他們一出會堂，就同雅各約翰進了西門安德烈嘅家。西門嘅外母正在躺着發燒躺着，有人告訴耶穌，耶穌前進拉住佢嘅手，扶佢起來，燒就退了。於是他服侍他們。呢個就係丟避奇咗前面嗰個嘅記載啦咁但係你又知道四福音各自嗰個記載又未必一定係我哋拍埋，未必揾得翻嗰個時序空間出嚟咁所以透過啲聖經學者嘅研究就係話，呢一次我哋今次喺路加福音裏邊見到耶穌即係使佢得人如魚呢個網到好多魚呢一個嘅經歷發生咧，係其實唔係第一次同即係彼得有相遇嘅咁所以就你可以稍稍講下俾啲水員聽原來即係耶穌之前已經見過彼得噶咯噃不過佢冇好認真咁樣去跟從耶穌咁去翻去打魚咁所以呢一度如果佢哋係咁問，你都可以或者係你可以主動話俾佢知即係呢一次係佢好認真咁樣跟從耶穌啦佢真係放低所有嘅嘢啦咁當時嘅漁船啦6到9尺啦，唔係好大嘅啫咁
你睇下嗰度，我一路都有啲嘅 description，你可以再睇下啦。開到水深之處，命令彼得一個人嘅下網打魚就係複數嘅形態啦，即係講緊叫佢哋下網打魚啦，咁但係彼得嘅回應就係我哋整夜勞力啊，即係原文係經過即係成晚嘅勞碌，一般喺水深之處落網咧就係喺夜晚嘅，咁唔知大家有冇去行夜山或者係一啲露營嘅經歷喺啲海灣？你見到而家嘅香港夜晚咧係有一排船開晒啲燈照住個海面嘅，有冇咁嘅？係啊，佢哋做咩啊？佢哋就係用嗰啲光線去引嗰啲魚嚟到打魚嘅。咁當年喺佢哋亦都係，其實打魚最好嘅時間唔係喺正午或者早晨，而係夜晚。係啦，咁你可以講解下少少呢個嘅背景啦。咁佢哋就整夜勞碌喺最好嘅時間去打魚，卻打唔到魚。佢哋最專業、最嗰個評估嘅時候去攞就攞唔到魚喎。好得意喎，攞唔到魚，整夜勞力啦，咁攞唔到。咁但係佢依從耶穌嘅說話，佢聽耶穌話喎。耶穌話叫佢開到水深嗰度去打魚。佢明知嗱，因為正常嚟講，佢哋已經喺度曬緊網噶啦，喺度做一啲後期嘅工作，為到今晚可能要再出去攞魚嚟準備。咁但係彼得係即係聽從耶穌嘅說話，即係做咗一樣喺漁夫裏邊覺得好 silly 嘅嘢。冇理由嘅，冇漁夫係會喺呢個時候去打魚。咁佢又好好喎，佢話：哦，既然係你講啊，我就做啦。咁就發生咗一個神蹟啦。喺嗰個唔應該打到魚嘅時候，佢打咗兩網好大嘅魚。多到點啊？多到隻船都差啲沉。咁我又覺得好神奇嘅呢度，即係有啲即係解經就話，即係耶穌又唔係俾8成魚佢，耶穌又唔係俾好多魚多，如果再多啲魚咧，架船會點啊？沉咯，咁人同魚都冇晒噶啦，係嘛？即係耶穌係俾佢度啱啱好，兩隻船爭啲要沉，甚至佢要呼叫側邊即係喺度休息緊嘅伙計去幫手，就啱啱好。所以彼得係絕對有理由係相信耶穌唔係凡夫俗子嚟嘅，即係冇人可以做到呢件事，係叫一啲漁夫喺嗰個時候打魚，而攞到嘅魚係可能係比佢夜晚攞嘅魚係仲要多。咁好明顯呢個神蹟。咁點樣可以睇到啊？就係由彼得稱呼耶穌個稱謂嘅改變嗰度啦。佢原本係叫佢做即係老師噶嘛，咁跟住佢改變咗，佢話主啊，咁佢知道呢個係一個上帝嘅使者又好啦，兒子又好啦，可能未必清楚，但係即係如果根據你睇翻後面啲聖經，佢稱呼耶穌係嗰個嘅救主彌賽亞，係基督。咁耶穌係讚佢噶嘛，咁佢係認識耶穌啊，咁所以一路睇落去嘅時候，耶穌俾佢嘅使命就係：好啦，你而家攞魚好叻啦，你喺晏晝都攞到好魚啦，因為即係我嘅神蹟之下。但係佢跟住係要帶人得人啊，即係佢要帶人進入耶穌嘅國度啦。咁呢個神蹟俾彼得認出耶穌係上帝係神啦。亦都係有一個好謙卑嘅態度去回應佢嘅。咁呢個又即係你又可以問下啊，如果耶穌今日叫你開到水深之處，要你改變你生命一啲形態，你願唔願意咧？咁樣咁呢個都係可以去睇嘅。咁跟住後邊嗰度咧，就其實可以睇下第五頁啦，大約係第五頁嗰度啦。咁我列出咗一啲嘅經文重點嘅。咁我嗰晚我都會再講翻嘅。我會整理一下，有個 PowerPoint 講翻呢啲重點。咁第一個重點，我覺得咧彼得嘅生命改變啦，呢個係好重要噶啦，一心一意嘅跟從，佢就成為教會嘅磐石啦。即係你睇翻之後，即係你可以稍稍講下彼得之後嘅故事，佢就成為咗耶穌嘅12個門徒其中一個，而且係好重要嘅一個。譬如耶穌每一次都係帶嗰3個門徒好埋身去做嗰啲好重要嘅嘢，例如登山變像例如去邊度，佢都係彼得、雅各、約翰。咁呢3個係耶穌好重要嘅門徒。咁彼得就係成為其中一個耶穌好重要嘅跟從者。甚至我哋話係大弟子啊，
因為喺耶穌復活之後，即係耶穌同彼得講，我要將我教會建立喺呢個磐石之上，磐石就係彼得嚇，彼得就係嗰個建立教會嘅基石。而你睇翻彼得前書、彼得後書嚇，咁其實你會睇到彼得喺即係耶穌升天之後，佢成為教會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領袖嚇，佢帶領教會去繼續喺世界上去實踐嗰個福音嘅使命。甚至如果你可以同我哋分享下耶穌即係彼得最後喺逼迫裏邊，佢係要被釘十字架而死咁有啲傳說啦呢個聖經冇講啦彼得嘅死咧係佢被釘十字架死嘅，喺羅馬政權之下，但係佢要求唔好似耶穌咁釘十字架嘅，佢係要調轉嘅即係倒頭裝咁釘十字架咁佢話我唔配同耶穌同一個嘅釘十字架嘅方法呢個係一啲叫做即係野史又好啦，或者一啲傳說啦咁就顯明咗彼得其實佢去到生命嘅終結啦。咁彼得係真係殉道嘅點樣殉道就另外一個即係 story 啦佢係為到信仰即係受逼迫而死咁佢去到生命嘅終結，佢都係冇背棄到呢個信仰嘅除咗佢喺嗰個園子裏邊3次不認主之外啦咁但係耶穌冇放棄佢耶穌再去翻嗰度去打魚嘅地方佢再經歷一個神蹟，佢就再肯定自己嘅生命。咁佢彼得嘅餘生就係即係一直喺上帝嗰個嘅呼召帶領之下去做教會嘅工作啦咁所以呢一個你可以即係經文重點就係彼得嗰個生命改變嗰個最 critical 嗰個 moment 最 dramatic 嗰個 moment 就係佢經歷咗呢一個嘅神蹟佢就開始生命改變。第二就係彼得對耶穌認識上嘅改變我初叫佢做老師嘅啫點解因為嗱，即係安德烈又話佢係彌賽亞啦，咁我見識過啦。佢又去醫好咗我外母佢又見識過啦。但係當佢自己親身去經歷呢一個上帝嘅神蹟嘅時候，佢生命徹底被震撼被改變佢就徹底覺得自己嘅不配，所以佢叫老師你離開我我係罪人佢好清楚知道呢個聖潔嘅上帝同佢呢個罪嘅本質係有一個距離，佢就好似每一個喺聖經裏邊與上帝相遇嘅人一樣啦，係嘛摩西同上帝相遇佢又話唔好好即係拒絕嘅耶利米又係甚至係你感到係以賽亞又係我係嘴唇不潔嘅人我活喺嘴唇不潔嘅民中，即係嗰種自我嗰個強烈嘅不配知道自己嗰個嘅污穢同埋卑微。同埋而家我見到呢個係上帝嗰個嘅行動就出咗嚟啦咁佢就稱佢為主啦，係嘛？佢唔再叫佢做老師或者拉比啦咁第三點就係個重點就係耶穌係多次而且係主動同彼得去相遇嘅，特登嘅，甚至你話裝佢嘅，係嘛？第一次唔係安德烈即係帶個哥哥嚟啫，唔係佢第二次佢親自走入去西門屋企仲醫翻佢外母係嘛？甚至其他福音書記載係佢行到去佢哋嘅地方去呼召佢所以耶穌係多次同埋主動我哋成日都講緊好似上一次個信仰問題解答係咪David 都同我哋分享翻其實上帝係主動去接觸我哋嘅我哋嗰個宗教唔係我哋去揾上帝係上帝臨到或者係嚟到我哋中間同我喺我哋嘅生命中同我哋相遇咁呢個耶穌多次去同彼得相遇咧，就期望佢嘅生命或者個人生有改變嘅咁最後彼得又真係咁樣係有改變嘅OK 係啦，咁下邊有4點咧，就係即係我同大家去睇翻嗰個本周嗰個帶組嘅重點啦咁第一，我哋嘅重點就係帶領組員認識耶穌基督係主呢個身份，得唔得即係喺呢段經文睇到，即係耶穌能夠行神蹟，耶穌主動去同彼得相遇，去尋着彼得，係因為佢係主佢想要彼得嘅生命改變佢有神蹟係咪佢有主動咁呢個耶穌係主呢一個係經文其中一個嘅重點。OK， 好，第二點就係從彼得嘅回應反思我哋罪人嘅身份。原來喺一個咁聖潔、咁大能嘅上帝面前
啊，原來每一個人都會反照到或者反映到我哋自己嘅不足或者我哋嘅不配嘅喎。啊，好似彼得嘅反應一樣，哇！我係個罪人嚇，嗰刻佢唔係話，哇！耶穌可唔可以俾我網多兩船魚啊？咁我就今年我都收爐噶啦，唔使做。佢唔係啊，佢係因為呢個神蹟同耶穌嘅相遇，佢係反映到自己對於即係罪喺佢生命裏邊嗰樣嘢，同埋佢真係覺得自己係需要耶穌，係一個罪人，係面對耶穌嘅時候，佢話主啊！啊！嗰刻佢話離開我，咁耶穌冇離開佢啦，耶穌仲呼召佢跟從佢添，係咪？啊！咁呢個就係第二點，我哋要帶出喺本周裏邊就係從彼得嘅反應去反思，其實我哋組長又好，組員又好，甚至係我最後去分享嗰個，我哋都係罪人，我哋都需要耶穌嚇，我哋同耶穌嘅相遇並唔係偶然，係耶穌主動尋找罪人，係嘛？咁我哋就係其中一個被耶穌尋着嘅人，係啦。咁第三點就係我哋要本周帶嘅重點就係認識同耶穌相遇嘅人都能夠經歷生命嘅改變嘅，係啦。啊，呢樣嘢就係希望組長可以帶到呢樣嘢。如果你同耶穌相遇，你真係認真回應上帝俾你呢一個嘅呼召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男男女女咩年紀、咩學歷、咩身份，我哋都可以經歷生命嘅改變嘅啦。彼得係一個漁夫，係咪？啊，佢經歷生命嘅改變。咁我哋可能每個人有唔同嘅身份，我哋係一個媽媽，我哋係一個上班族，咁我哋係一個 OL，我哋係咩都好，我退休人士，我哋如果同耶穌生命咧，我哋即係相遇咧，我哋都能夠經歷呢個生命改變嘅，因為係耶穌主動去入到我哋生命裏邊，佢期望我哋生命係由一個罪人嘅狀態去轉化成一個義人嘅狀態，亦都係轉化成一個以往我哋跟從嘅可能係呢個世界嘅價值啊。我哋可能以往係崇拜馬門啊，我哋崇拜權力啊、成功啊，但耶穌係希望呼召我哋跟從邊個啊？跟從佢，因為佢先至係最值得我哋生命跟從嗰個人咁所以佢希望我哋經歷生命嗰個改變耶穌對彼得話你要得人如魚嘅時候，其實亦都係同樣同我哋講嘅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得人如魚嘅。如果我哋係真係認知到邊個係耶穌基督，而我哋係真誠咁跟從佢嘅話，OK，跟住最後一點就係跟從耶穌係一個既容易、合理，但係有困難嘅抉擇嚟嘅。大家認唔認同啊？你覺得跟從耶穌係容易定係唔容易啊？有冇人覺得跟從耶穌係好容易嘅？係我話口裏相信，心裏承認咪得咯，掂噶啦，搞掂，係咪咁噶？我哋成日都賣緊呢個廉價嘅福音噶喎，係啊，唉得噶啦，得噶，你話信就得噶啦，咁係咪？我哋需唔需要有一個相應嘅行動噶？我話呃咗你入嚟，信咗耶穌，洗咗禮，先至話俾你聽，又要返崇拜，又要返團契，又要侍奉，又要奉獻，又要呢，又要路，又要鹽，又要醋，跟住你話吓，唔係信耶穌好容易嘅咩？嗱，咁呢個我鼓勵大家去睇翻我哋第五頁嗰度後邊嗰一條片啦唔係好長嘅，應該10零分鐘嘅啫，我哋就係一個應該係。我唔記得係恩語之聲定係咩，總之係一個福音嘅一個嘅頻道啦咁佢訪問咗旺角宣道會嘅陳淑娟牧師，同埋我哋嘅吳思源義務教師。咁我覺得佢兩位都講得好好咁大家可以睇咗呢條片跟住你可以消化咗佢，就同你嘅組員去分享，得唔得咁嗰個係我覺得係比我喺度講更加好嘅。咁另外第一嗰個咧就係我當日我都會分享翻嘅一位嘅死囚香港嘅即係可能有人聽我講過喺講道裏邊佢叫文錦堂係叫 Mandy 係啦，咁佢就喺1983年，我記得應該1883年，喺一個寶生銀行嘅一個銀行劫案可能阿恩光可能嗰陣時做好細個係咪你你嗰陣時係點解咁出名？就係因為當時第一次係有電視台直播。即係幾個劫匪喺一個寶生銀行入邊係挾持啲人質
即係同警方對峙係喺而家就好多直播啦嚇，嗰陣時係一個好即係好震撼咗成香港。咁最後結果就係呢位文錦堂係即係槍殺咗一位嘅沙展定係點樣樣㗎嚇？佢自己佢話佢17次去打劫銀行，係啊，咁佢係即係嗰次嘅槍戰裏邊，佢係殺咗一個嘅沙展，同埋即係槍傷咗幾個途人咁啦。最後佢係被判死刑嘅。係啦，咁而佢嘅生命就係喺監獄裏邊，佢就有人入去監獄報道，佢就同耶穌相遇，跟住佢嘅人生徹底改變嘅，佢原本佢老婆啊仔，即係嗰個女已經係放棄咗佢，咁但係佢喺監獄裏邊又經歷咗嗰個生命嘅改變，又好唔同喎，咁最後即係佢個女又原諒咗佢喎，即係去探佢喎，跟住佢又得到最後嗰個港督彭定康一個特赦嚇。由呢個終身監禁嚇，佢坐咗廿幾年監嚇，跟住得到一個嘅即係嘅假釋啦，我唔知我點嘅，即係總之放佢出嚟嚇，跟住佢嘅生命就係為耶穌做見證咯。佢去好多嘅學校啊、機構啊嚇，咁佢當然出嚟去面對一個好困難啦，佢生活又好艱難，但係佢話即係既然耶穌改變咗我嘅生命，我就即係去咁樣做見證咯。咁佢嘅生命就改變咗好多人啦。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嘅例子嚇，即係當人同耶穌相遇，就算係一個咁樣嘅殺人犯嚇，一個咁嘅叫咩啊？強盜啦嚇，即係打劫銀行嘅一個咁，佢可以同耶穌相遇，整個生命改變，甚至佢嘅生命係被耶穌所用，去做好多見證，係改變好多人嘅生命。即係點解我特別講呢個題？因為曾經即係喺一個機構裏邊，我同佢係同事嚟嘅，即係福音機構啊，雖然唔係好長時間啊，年零兩年。初初見佢，我係完全唔知佢故事啊，幾斯文喎呢個人啊，彈下吉他，雖然佢彈吉他唔係好叻嚇，即係咁即係斯斯文文咁，但係後尾聽翻佢或者睇翻個故事，哇，原來呢個猛人嚟嘅，係啦，咁就可以，你可以有去試下去揾其他類似呢啲咁嘅例子，可以同組員去分享下啊，原來甚至話你自己嘅生命係點樣去被耶穌改變，你都可以同組員去分享下即係重點係跟從。改變得人，我諗係呢一個係我哋呢個新嘅季度嚇與人相遇嘅耶穌嗰個第一個嘅經文，我哋可以咁樣去睇同埋帶領組員去認識咯。嗱咁基本上你可以睇下我俾你嘅資料同埋預備一下咯嚇。咁有冇一啲問題想喺呢度去同大家去研究下或者係問下㗎？即係大致我講嘅嘢，今日我講晒噶啦。有冇啲特別嘅嘢係你發現到，定係你覺得可能大早嘅時候會出現一啲咩嘅問題？你想一齊去討論下或者傾下？你好啊，東宣啊，國強啊，係國強。因為我本身咧，我想問下咧，因為其實本身我哋啲組員咧，你話嗱頭先講緊彼得個大起大跌，其實我哋組員未必有大起大跌。你又見到哇，佢咁勁，佢梗係信啦，由冇到有，由有到冇呢一個情況底下嗱，我自己都係由有到冇到冇到有嘅，我 OK 嘅。但我成日諗，我嗰幾個組員生活就好平淡啦，都係咁過噶啦，都係咁行嘅啦，條路冇分別噶。所以點解佢哋會去相信一啲異端嘅宗教，其他嘅宗教？因為佢覺得條路就係咁行噶啦，冇分別嘅。但係我哋講到我哋而家呢個即係呢個信仰係咁激昂，咁去哇！原來信咗會好多改變嘅。我真係好難，有時我唔知點樣同佢哋講啊。好好啊，國強，你呢個問題好，即係其實又唔係真係好多人好似阿 Mandy 或者係阿彼得，即係嗰種經歷一個好大嘅神蹟而改變。咁你又可以用翻啲好平淡嘅例子咯。其實每個人嘅生命都係耶穌俾我哋唔同嘅藍圖嘅，係有啲人可以好大起大落。即係個生命嘅經驗係好波濤洶湧，係好我哋叫 dramatic， 好戲劇性。但係我反而想頭先你講得好好啦，佢哋覺得自己嘅生命好平淡啊嘛，係咪？
咁佢覺得自己生命好平淡，就好似彼得都覺得自己生命好平淡㗎。佢係個打魚佬啫嘛，打魚佬就係跟住即係叫做佢，我唔知佢咪富二代啦西比泰嘅兒子幾個仔都係打魚嘅，咁咪打魚咯，日日都係咁打魚噶啦，係嘛？好似即係如果做果欄咁就，我老豆做果欄，我又係做果欄，咁日日就係賣生果咁。咁但係同耶穌相遇之後嗰個改變係整個人嗰個價值觀，整個人嗰個生命嗰個世界觀，或者係嗰個生命嘅目的啊。由一個嘅平淡變做豐盛未必一定好嗱。你就算你睇翻，你可以同佢解釋翻噶。彼得同耶穌相遇之後，都唔係咁爆炸性嘅喎，咪跟住耶穌傳道3年咯，係嘛？甚至係咁耶穌死咗，佢都翻去打魚嘅喎。佢都係，其實彼得同我哋一樣，佢都係一個好平凡嘅人嚟嘅喎，係咪？你可以帶領佢喺呢個方面去思考。我哋都係平凡人，我哋都同彼得一樣。彼得唔係話讀好多書，彼得唔係好叻，但係佢能夠有呢個生命嘅改變，係因為佢願意跟從耶穌俾佢嘅使命。咁你話喺新約教會邊個出名啲啊？都唔係彼得㗎喎，係邊個啊？係保羅啊嘛，係嘛？保羅讀書又多啲，係咪啊？識字又多啲，又叻啲，係咪個人？又去外邦傳信仰即係如果當時嚟講即係你鬥邊個紅啲啊？你就唔係譚詠麟、張國榮咁嘅喎唔係，即係其實啲人會覺得保羅勁啲嘅。咁但係彼得佢就默默喺佢原本嘅群體喺耶路撒冷教會裏邊繼續做一個好平凡嘅牧養嘅工作嘅啫喎。咩保羅書信就寫咗咁多係咪？彼得又點啊？彼得寫咗彼得前後書啫嘛，係嘛？即係我哋都唔係最 hit 嘅查經嗰啲嚟嘅。咁但係佢就係做咗上帝俾佢最平凡嘅嘢去實踐咗上帝俾佢嘅使命佢生命就豐盛咗起嚟啦即係佢有咗個目標個生命你可以挑戰你嘅組員話你想唔想突破你呢個平凡嘅生命啊？你亦都可以用一啲例子，就係我哋教會都係由好多好平凡嘅人去聚集起上嚟㗎。咁但係我哋去跟從上帝嗰個嘅吩咐去服侍佢嘅時候，我哋未必見到一轟天動地嘅嘢可能係好平凡，但係我哋就日積月累咁見到神喺教會裏邊或者喺我哋嘅生命裏面默默就幫我哋即係去建立咗一啲同以往好唔同嘅嘢咯。係或者你就係挑戰佢呢樣嘢，就係平凡人啦，就係好平淡啦。但係其實生命一轉向嘅時候，你有冇預備？可能上帝就為你預備一啲好豐盛嘅嘢咧。即係可能咁樣去帶領佢哋嘅思考咯，即係唔係一個即刻撳掣式嗰種改變咯。即係好似超人。係。我想係。即係會唔會咧係講啲實際嘅即係見證俾佢聽咧？就因為我媽咧就平凡到不平凡噶啦，因為除咗生咗我哋幾個出嚟咧，就從來未出過街，冇朋友，咁咧就係好跟住我爹哋啦，相依為命。咁咧就好在佢後尾咧就好多病啦，佢又信咗嘅。咁但係估唔到佢，即係佢一路靠我爸爸，即係出街乜嘢都係啊。咁我爸爸突然間死咗，即係喺街度真係跌到啊。咁咧就死咗啦。咁其實佢真係後尾講翻上嚟，佢係想自殺嘅。咁好在咧，佢就係信咗嘅。咁其實就係耶穌真係藉住教會咧，就好多人安慰佢啊。佢亦都即係經歷咗成幾年先至可以放低咯，即係佢亦都放低咗自殺念頭。咁佢後尾見到有啲同樣嘅人咧，仲識安慰翻佢嘅。咁佢因為我都唔係乖仔啦，唔能夠成日陪佢啦。咁佢個教會真係俾佢好豐富嘅豐盛啦。頭先我講，我諗可能講道理未必講得通噶啦。但係如果講下啲好平凡嘅例子你唔知幾時有嘅咪？譬如我媽，我都唔知道佢原來想自殺嘅。咁咧就發覺原來教會即係神幫咗佢咯。係啊。咁阿 Alan 講得好啊。其實正係一個咁平凡嘅彼得，即係上帝都願意即係叫做鋪橋搭路又好，即係多次去進入佢生命裏邊去改變佢咁所以呢一個正係即
即係你可以挑戰佢哋啊！你覺得你嘅生命平凡咩？你願唔願意跟從耶穌去經歷一個即係你諗都冇諗過嘅改變咧？咁嚇，同埋你記住呢個係第一課啫嚇，跟住我哋仲會有唔同嘅人同耶穌相遇噶嘛嚇，咁你呢一個就係一個開始咯。我哋介紹啊，同耶穌相遇嘅人其實有好多嘅可能性嘅改變嚇，咁其中一個就係組長咯，可能你又講翻你自己嘅故事啊咁樣樣咯，係啊。即係得唔得啊？咁啊，即係基本上簡單你能夠帶得出嗰4個重點，咁其實已經可以㗎啦嚇，引發佢哋嘅討論嚇。咁當然翻嚟我會有個 round up 啦嚇，大約係十分鐘、15分鐘，即係我會總結翻嘅嚇，大家唔使擔心嘅嚇。咁亦都係留意翻，如果有啲問題大家係都唔知點答嘅，咁你可以建議去啊，我哋再睇下啦，或者我下次研究下，我再答你咁都得嘅嚇。即係基本上。經文嚟講個問題應該唔大嘅，係啊，因為個故事都係好完整嘅，係啦，咁反而係嗰個生命嘅改變啊，同埋跟從耶穌係制唔制易唔易咁你睇埋阿思源同埋阿陳淑娟牧師嗰條片，咁你自己消化下，你又可以嘗試係去解釋或者係講解俾嗰啲組員去聽下咯。O 唔 OK？我都想分享一下得唔得？即係可以你頭先問咗幾次啊，跟耶穌易唔易啊嘛？嗯，咁我都想即係作為一個學生仔咁啦，你學生仔回應下咯。好咁我覺得係應該係易嘅。你頭先講又易又難啊嘛，係啊咁我亦都同意嘅。咁我點解會覺得易咧？因為其實你見到耶穌咧就成日兜底嘅，佢其實彼得都唔係好聽話嘅，走咗幾次，即係唔係好肯跟嘅開頭。就算後來都唔跟㗎，有3次不認主。咁耶穌亦都要喺海邊度，即係挽回佢復活翻又轉翻佢啊嘛。係啊咁啊應該睇見耶穌。另外我都睇到咧，即係耶穌點解要做呢個神蹟咧？咁我就好似覺得佢好似係有啲安家費俾佢，即係甚至都考慮埋佢擠低佢有外母噶嘛，即係有老婆啦，要抌低老婆仔女嘅喎。咁佢亦都有咁多魚俾佢，起碼有啲少少安家費啦。咁另外一度我都諗到耶穌亦都講過咧，跟佢又唔易喎，因為要背十字架啊嘛。背十字架冇錯。但係講完背十架咧，佢就話我嘅軛係輕省嘅嘛。即係佢其實有聖靈幫我哋咩噶嘛。係啊，所以其實呢度你都可以引發啲組員嘅討論或者分享都得嘅。係啊，即係做組長一個好重要就係你能夠好適當地去同你嘅組員有互動啦，亦都係可以令到佢哋去進入嗰個問題嘅思考裏邊啊。咁呢個就係呢個組長嘅功力啦嚇。咁我相信大家即係帶咗一段時間啦，咁由年初帶到而家，應該你第一你自己會熟悉你嘅組員一啲嘅背景或者係一啲嘅特性啦嚇。咁你亦都應該喺呢2個月裏邊，亦都係喺帶組個技巧或者係嗰個聖經認識裏邊，亦都係有進步。咁我相信大家去帶咧，亦都應該困難唔大嘅。係啊，咁同埋呢條大家問題咧，係亦都可以帶出個罪嘅。咁係因為冇錯帶出罪，因為點解咧？就係梗係有老豆喺側跟好啲噶啦，樣樣有個靠山啦，係嘛？咁我都覺得，如果係即係我哋根本如果好多罪嘅話咧，即係等於個浪子咁周圍去都好傷噶，即係知道翻去老豆嗰度好啲。係咯，咁呢個係都係可以喺呢個經文度帶嘅，係啊，即係彼得就叫耶穌離開佢，但係耶穌就嘅反應就係叫彼得跟隨佢，吓呢樣嘢都係可以咁樣帶出嚟。好，咁仲有冇第二啲組長有啲問題想分享下，或者係 O 唔 OK？對於今次嗰個嘅小羊組帶呢個經文，可唔可以？好啦，咁如果冇乜特別，咁就差唔多啦。我哋8點半而家係9點35啊，咁大家就翻去消化下嚇，咁都係啦。可以睇下嗰個第2條嘅 YouTube 片，咁就講跟從耶穌嘅，係啦。咁如果大家喺去到星期5之前，你自己去做 study 嘅時候，都有咩問題或者係困難或者係想討論，亦都可以喺嗰個組長個 group 嗰度去問翻我，或者係個別私下 WhatsApp 我都盡量可以幫到大家嘅，可唔可以？O 唔 OK？
好，仲有冇特別嘅？東係孫，我想問咧，理係係想嗰個總結咧係，因為理想係幾點鐘開始？你係到誒時報告就話俾大家聽啦。係咁上次阿秀雲嗰度，我記得應該係9:3翻到去係咪啊？如果我全冇記錯，部都9點鐘噶，九點鐘有半個鐘頭噶吓。有半個鐘頭嘅總結嘅係咪咁睇咁？下你需唔需要咯。嗱，我如果你反而我反而就想咧，今次係想俾佢哋討論多啲喎，不如叫佢哋9:12翻嚟，咁我就完結就係9點半完結，咁會唔會好啲咧？可以啊，冇問題啊。好嘛，咁你係啦，講幾時，我俾多哋就俾多十分鐘佢哋去報討論吓，咁我就嗯我就大約係20分鐘嘅一個嘅 round up，咁我去到9點半嗯就放佢哋走，咁會唔會好啲啊？Cat，你跟你嘅咋，你想嗯，多啲時間俾係，佢哋討論，咪多好啊，啲時間咯。係咯，如果你要咁我就。9點10分，咪9點10分咯。嗱，OK 嘅。9:10，咁我就去到9:30，我用20分鐘，我諗我就呢段經文，因為佢唔係太長，咁但係我就可能嗯，可以會啊，做一個大約20分鐘嘅 round up 咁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唔，OK，該晒阿 好，Cat。嗱，冇問題。咁我哋今晚呢一個因為智恩嚟唔到係咪？係啊，我見到佢係錄製中嘅，咁我就嗯，睇下點樣轉翻個 file，我擺翻喺組長嗰個 group 嗰度，係咯，你等大家整咗佢睇翻好嘛？做 YouTube，因為喺個 Google 裏邊咧嗯，已經係有一個 table 入明白，晒啲 link 噶，你跟明白，翻日子入翻就得噶啦。咁大家可以好啊，隨時可以睇翻咯，就算唔係 Peggy，其他係，都想由頭睇多次啊，再理解下都得啊嘛。明白，咁同好啊。埋你嗰兩個 file，你睇下，你問下我頭先向恩啦。唔知點解擺唔到啦，我盡量擺翻喺度，我就會你問下擺翻，向恩點樣俾翻個 access 係啊 file 咯。係啊，但係唔緊要嘅。如果你想攞我翻屋，其實喺組長個 group 嗰度咧，嗰個組長版咧，其實已經係包含咗組長版同埋組員版噶啦。頭先我都講咗係，你拆翻出嚟就其實前嗰兩頁就已經係組員版嚟噶啦。好唔唔係，OK？都係做一個 record 啊。係啊，會啊，我會後邊我好啊，問下佢唔該你。哋點樣可以入咁而家翻去。係你差唔多就可以祈禱結束咯。係啊，可以。好啊，不如阿 Cat 幫我哋祈禱結束啦，好唔好啊？都可以嘅，不過好啊，我喺街。好啊。你加入哦，咁唔緊要，係啊，我嚟啊。或者不如我睇下邊個靚仔啲先今日啊。不如 Desmond 啦，Desmond 幫我哋有個祈禱結束啊。我哋都求主帶領我哋喺嚟緊嗰個查經分享都能夠同組員分享即係耶穌嘅信息，好嘛？好，唔該 Desmond。好，親愛嘅主咧，感謝你今晚都係俾到孫可以帶領我哋去為咗我哋嘅組員，我哋作我哋嘅準備。求主都係賜我哋有智慧，跟住我哋嘅組員嘅需要，我哋真係可以令到佢哋係可以遇見主你。亦都透過我哋呢個咁好嘅經文同埋經歷，亦都分享我哋自己自身嘅見證。而係為主你作見證喺佢面前，每人都係可以見到你嗰種真理、嗰種光、嗰種需要啊，都係臨到係佢喺佢哋每一位嘅心裏邊。雖然佢哋有啲組員都係好平凡，但係求主啊，你就係引領佢哋咁平凡嘅人，你都係會關顧佢哋。會嚟到佢哋身邊，尋求佢哋。求主啊，你都係透過我哋都係可以將你嗰種邀請啊，都係可以擺到喺佢哋面前，俾佢哋感受到耶穌你就係嗰種道路、真理、生命。因為唔藉着你係冇辦法只去到父裏邊。求主你都係俾我哋去即係傳講個福音，等佢哋真係可以決志去承認你就係佢哋嘅救主，亦都保守我哋嗰一晚亦都將耶穌基督你嘅寶血都係洗淨我哋每個人嘅心，將你嘅聖靈都帶到我哋每一位組長、每一位講員、每一位宣教同工裏邊。都求主你接受我哋嗰晚，即係可以每人都嚟得到，唔會有其他嘅阻攔。求主保守我哋每一個人嘅心，今晚都係有好嘅睡眠，去為咗福音去繼續去作準備。以上禱告奉主耶穌基督之名求，阿門。啱我。阿 Man，好，咁好，多謝各位晒咁多位組長。組長咧，我有好，最後一件事嘅，啱啊，就係我掟咗個 file 出嚟咧，我就編咗個 roster 嘅，你哋領師，你哋見唔見到？
見到之前嘅啦，係啦，咁你哋去望下啦。我都係順住落，由 Group One 開始嘅。咁今個禮拜咧應該係 Group One 㗎啦，係啦。如果有啲咩嘅情況啊、concern 啊，可以隨時揾我都得嘅。啊，譬如話咧唔得閒啊，唔可以啊，點樣同我好，講都得㗎啦，好唔係咯，好咁啊， ？OK，多謝好啦，大家啦。咁我盡快將呢個查經嘅片，我就擺翻喺組長嗰度，好冇？好，好，多謝咁就東宣，好啦，大家努力，我為大家祈禱嘅，我同大家一齊嘅，好冇？好，唔該多謝晒晒，東孫，多謝。好，拜好，唔拜。該晒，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